嚟到朝頭早7點幾就嚟8點啦，終於突然間好似打到嚟咁樣。出邊而家非常大風，非常大雨啊！留意右邊，我個 lemon tree 吹冧咗啦。前一日我咪買咗好多菜放喺屋企嘅，但係我真係唔想煮啊，所以而家我又出去睇下有冇嘢食啦。出發之前呢，我就聯絡咗海底撈，咁佢話佢哋有營業嘅，所以而家我哋就去緊吳悅廣場，咁順路就睇下商場裏邊有冇其他鋪頭開啦。沿途都可以見到真係好大雨，風其實還好，因為我哋住得比較上叫做中高層，咁喺屋企嘅時候就會聽到好大嘅風聲嘅。身都濕晒啊！係啊，都冇乜街邊食㗎啦，而家哇啲車場都非常之多車。可以關咗雨刮佢。好。攞油啲。洗車鋪都冇開啊！係咯，就諗住抌低俾阿洗車鋪。肯定唔會走人開啊！邊等我開工啊？洗車鋪啊！呢度轉咗。呢度轉。係啊。開始起霧。冇人啊！成個車場都係車。咁多人唔街。好啦，咁啊到我哋漫長嘅揾車位之旅啦，真係。我見到前面有好多綠色燈啊！你排呢度前面就得啦。而家係12點半，喺惠州呢一邊呢啲商場係繼續正常營業嘅。雖然香港已經打緊10號風球啦，呢邊好似仲係黃色定係橙色嘅颱風預警咁樣。咁我就問咗海底撈，仍然都係有開啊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去食海底撈。好快就入咗去啦！一入到嚟，發覺成個海底撈都係人，跟住啲細路又喺度尖叫啦，非常之嘈。咁呢，我問咗喺海底撈裏邊工作嘅職員啦，原來喺內地啦，只要嗰啲颱風預警或者係暴雨嘅預警呢，未上到係紅色呢，大家都唔需要理嘅。因為嗰啲咩黃色、橙色、藍色呢，都唔會話停工啊、停課啊，所以只要佢未上到紅色，一律都係正常運作、正常營業嘅。咁如果去到要出紅色嘅時候呢，咁基本上政府就會同一時間推一個政策出嚟，話俾大家聽，係咪全市停工、停運、停課咁樣樣嘅。咁如果大家日後會北上嚟玩嘅時候，撞正惡劣天氣嘅話呢，咁就有個參考啦。那一年我們在深圳的時候，就是停工停業，哪裡的？咁喺惠陽呢，其實有2間海底撈嘅，一間就喺吳悅廣場啦，另一間呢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就係喺近住淡水好怡多嘅嗰邊嘅。咁因為吳悅廣場呢一邊就比較方便我多啲啦，同埋我覺得佢呢邊泊車係比較方便嘅，冇嗰邊舊城區咁難揾位泊車啊，或者啲路況咁複雜，所以通常我哋都係嚟吳悅廣場呢一間食㗎啦。咁啊，除咗海底撈之外呢，其實呢一邊都有好多唔同嘅火鍋店嘅，尤其是係潮汕牛肉火鍋係最多嘅。咁其實除咗海底撈之外啦，我哋都會去一啲街邊環境冇咁好嘅地方度食火鍋嘅。咁但係而家天氣唔好，又或者係夏天真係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就先放棄咗，暫時都係嚟返呢啲有冷氣、坐得環境比較舒服啲嘅，落雨都唔怕嘅時候，咁就可以嚟呢度食啦。其實我都好想惠陽呢度可以開多幾間類似海底撈咁樣嘅鋪頭，例如巴爐火鍋咁樣樣。食完啦，
本應咧，佢哋話會送個果盤俾我㗎，去到最後嘅時候咧話個果盤俾人搶咗，然之後就幫我 free 咗一個餸，free 咗28蚊咁樣，然後就送咗個玩具，好似話係有個框照自己砌嘅，返屋企睇下研究係咩先。返到屋企啦，我打開窗簾係諗住俾你睇下出邊係幾大雨出邊好嘅。大雨喎、啲聲好得人驚。你唔驚咩？喺窗邊？哇！睇下側邊啲雨飛到，妹妹。做咩啊？你欣賞雨景啊？嚇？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臨走之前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喺下邊留言區留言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